早晨，我哋今日又要換酒店啦。今日好似要揸7個鐘，新嘅地方都會住2晚嘅。而家都係去餐廳嗰度食個自家製嘅早餐。我哋個 road trip 唔係日日都有新景點，可能係一日好長嘅 travel time，跟住住，跟住再去嗰度附近玩，跟住再好長嘅 travel time，跟住再去嗰度咁樣咯。我哋而家又喺嗰啲好靜嘅郊野嗰度，今日會去一個比較郊外嘅地方，所以我哋都要帶多啲水喺身上，可能去到冇咁多乾淨嘅水。我哋要去咁樣落去下邊嗰條路嘅斜。沿途見到嘅風景都好特別，有好多岩石嘅山，係我從來都冇喺第二度見過嘅地貌喎。亦都喺呢度咧學識咗一啲新嘅野外知識，例如喺呢啲路度行呢，我哋要減低胎壓嚟避免爆胎。咁我呢啲路呢，有好多嘅沙石，有對頭車嘅時候呢，最好就係撳住塊擋風玻璃，施加啲壓力俾佢，咁樣就可以避免大面積咁樣爆玻璃啦。呢個動作佢哋稱之為 Superman， 真係好得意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個中途嘅一個好靚景嘅地方落咗車嚟影相。我見到我後邊呢，超誇張咯，係勁長勁多嘅山啦、平原啊，跟住我哋就係喺條路嗰度呢，翻山越嶺咁嚟到呢一度啊。多啲馬呢度就係我哋嘅 campsite 啦，而家要開箱。Wow! Oh, it's so tall. See? See? 下邊有得開，下邊。I see. I see. Wow, that's Oh, first time being in a campsite. Yeah. Wow. That's bloody cool. Wow. Let's come inside, guys. Wow, the bathroom. In the middle of the nothing. In the middle of nothing. With a bathroom. See, Mario. campsite 出邊就係咁啦，有呢啲煮食工具、雪櫃。第一次住呢啲啊，真係。我冇諗到係咁靚。係咯，超癲喎！應該有邊可以？好，我哋差唔多 set 好啦。頭先有個極大嘅 challenge， 呢度咧呢條電咧係會係咁爆咯，所以要好小心咁拉埋佢。跟住而家開咗冷氣，我哋會喺度唞40分鐘左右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做啲咩啊？食嘢，跟住之後。哦，之後我哋就會食嘢。我哋而家喺2個唔同嘅廳入邊咯，都會有少少距離，咁就要等我嘅 friend 嚟接我哋啦。我今日係直接 skip 咗 lunch 咯，係咪啊？我哋一陣食乜嘢？食 tea 咯。食 tea 咯，係啊。而家已經係2點啦。個肚冇乜甜味咯，冇啊，但係佢仲凍咯，好正喎，凍喎。你食邊個？呢個。我會呢個。唔係 fresh 嚟㗎。而家洗，照死都得嘅，由佢啦。你望正呢一個山，呢棵樹。出發去食嘢同埋游水啦！
Finally， 好肚餓啊！我而家。Look at that! There's a lizard. Go. 係好搞嘢。呢個 steak suppose 係 medium 嘅，我哋將個 fries 轉咗做 salad。叫咗呢個係長島冰茶嘅 friend， 呢個叫做 Damaraland Ice Tea。Let's see if it's crispy. This is spicy. Is it dry? Yeah. It's very dry. Very spicy 㗎。俾大家睇下，我而家凍到咧，換埋條長褲啊！佢係咁叫啊，所以我哋要試下餵佢水啊！佢又叫啦，係生支水啦！咁熱茶，俾大家睇下。嗰個叫做黑洞法。呢個要點樣用㗎？讀下咯。係 gas 㗎。明得。呢個嚟得㗎？呢個唔係，上面嗰條。開嗰個。係。之後就冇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就話可能用打火機嚟點嘅呢隻。乜都冇喎。冇啊，佢都冇撻火。最後都係煲唔到水，同埋呢度係冇得吹頭嘅，所以咧沖完涼仲要等佢自己乾。再講下就係冇咗人照顧就唔得啦。我完全冇問題㗎，我係你哋㗎啦。你煲下水啦。你整埋個帳篷，你又整埋個帳篷，又唔識整咗部機，你整咗啲乜嘢啊？部機我都係我研究，我揾出嗰個水源嘅。部機係 Jenny 同你講要入水㗎。但係我揾個窿出嚟㗎。係叻！超黑啊！打個燈先。我哋而家係深夜探險團，呢個我電話嘅光線，我哋出咗嚟睇星星。呢度真係超級黑，所以啲星星都好清楚。係啊，所以要閂埋點。咩嘛？要閂燈啊！3點。逐個閂埋喎，慢慢。最好咯，咁咪你俾人望住。呢度係一望無際嘅星星，好多。早上，今朝俾太陽彈醒咗，因為我哋冇閂到個帳篷。而家去我哋個 friend 個帳篷嗰度食早餐，都係自己煮今日。哎呀！行返我哋個 tent， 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哇，好靚，但係喺相機度咧個天係咁。好藍喎個天。個天係翻嚟好。今日有啲唔舒服啊，所以今朝食完早餐之後返咗嚟瞓覺。而家我哋準備出去個鋪嗰度，我哋會行出去，應該唔會好遠啩，但都真係幾曬幾熱下咯。Try to spot the elephant。
我覺得佢一定唔會喺呢度咯，呢個咪屎嚟。你出嚟呢度。嗰度有隻蜥蜴，跟住啱啱見到佢追住隻蝴蝶，可能食咗佢啦已經。佢而家唔喐啊，佢想喐得超快咯，嗰個蝴蝶佢就咁轉嚟轉去咯。就真係嚟度假同埋體驗露營㗎咋。日頭喺呢度呢，其實差唔多係完全冇嘢做，大家就會喺個泳池邊度曬下太陽啊，落去游水。有啲人呢，就會喺草地上面做嘢、睇書，真係好 chill 啊。而我呢，就揀咗喺呢一度畫畫，不過天氣太乾燥啦，畫水彩呢，差唔多一下就即刻乾晒，好難畫啊。有機會見到動物嘅，但係因為呢排真係太 dry 啦，呢度附近非常乾燥，同埋早多人落過雨啦，所以啲動物應該去晒比較遠嘅游水嘅河邊咯，所以我哋應該係睇唔到動物嘅，但係就話呢度嘅 landscape 啊景色嗰啲會好靚咯。都有個犀牛啊！佢喐緊 ，He's coming to us。佢一路都望住我哋，覺得好好奇應該，點解有啲嘢喺度喐緊？It's coming。Hear you. Yeah. Wow. He found you. He's looking at us. I can see his tongue licking his mouth. 其實去到呢一個位呢，我真係已經冇晒心機再拍片啦，因為我哋蕩失咗路啊！入嚟之前呢，我哋就攞咗一張好簡單嘅紙質地圖，咁就諗住都係得一條路啫，好容易行嘅，所以呢，我哋都冇提前 download 定個 Google Map。結果入嚟先發現呢，原來入邊全部都係石頭嚟㗎，條路呢，都只係其他車行開嘅胎痕，行下突然間就冇咗條路咁樣。到我哋調翻轉頭嘅時候呢，又好似條坑都係路咁喎。而且嗰陣太陽已經落山啦，我嗰下真係好驚，我哋會冇食物、冇水，架車又冇油，要喺度同野獸過夜，然後等某一日有人路過嘅時候發現我哋。好彩最後我哋呢一路嘈交，一路兜兜轉轉咁樣呢，都係成功出翻去。沿途嘅幸運呢，就係見到頭先嗰隻長頸鹿啦。所以大家如果係去啲冇信號嘅地方，又未去過，咁真係要 download 定個地圖喺電話，以防萬一啦。我做乜識咗好多次啊 ？Sorry， 因為我好驚。人生第一次點火，就識咗。叻啦，大個仔啦。佢冇得控制個火喎。你又倒嗰啲水做咩啊？因為太多啦。點做到呢件事啊？露營啊！你哋想唔想試啊？